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又係 Bob Tai Open House 嘅時間啦嚇，咁歡迎大家嚟到。咁我哋今日呢間 Open House 咧好正嘅，啱啱上盤6451 Comstock 喺列治文嘅西區嘅 Granville 區嚇，咁個地咧就超過5000尺，間屋咧就超過2800尺嘅。咁我入去帶大家參觀下。咁咧就保養得好好嘅，屋頂換咗㗎啦，咁 gutter 同埋天窗都換咗，熱水爐換咗，同埋咧主人房嘅洗手間重新裝過嘅。係參觀下。好，歡迎嚟到 Open House。呢個一入到嚟咧就有個好靚嘅 foyer 啦，咁呢個 foyer 咧其實個 ceiling 咧有18尺咁高㗎。咁咧就入到嚟之後喺我哋嘅左手邊咧就有一個 living room。咁呢個 living room 都有11尺樓底嘅，都好高嘅。咁咧就跟住咧就連接咧就係個 dining room。咁個 dining room 咧就再連接中式廚房同埋廚房啦。咁因為我哋呢間屋咧向南嘅，你而家見到啦。所以咁即係陽光入屋好光猛嘅嚇，同埋啲前門嘅燈，即係窗門係好大塊嘅，咁入到嚟好舒服，好靚嘅。你見到嘅 dining room 啦 ，formal dining 啦，咁入咗嚟咧就會係中式廚房。咁呢個中式廚房咧用嘅係 gas 爐嚇，即係呢個大家中意煮嘢食就知道啦。gas 嘅咧就好好多。咁同埋咧見到佢嘅抽油煙機咧。都係嗰種 commercial grade 嘅嚇，咁呢個屋主雖然佢兩個人住咧就冇用過中式廚房嘅，但係咧佢都係齋咗一個 commercial grade 嘅抽油煙機喺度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完中式廚房啦，咁我哋睇翻嗰個 regular 嗰個廚房。咁呢個廚房好大嘅，因為咧佢係 U 型廚房。咁咧家庭電器類咧差唔多基本上都 upgrade 過㗎啦。咁咧佢就而家換咗個大嘅 Kitchen A 雪櫃，咁同埋 Kitchen A 嘅壁爐。咁你見到中間有個島啦。咁呢個中島其實本來真係中間嘅，因為呢一個好特別嘅中島，因為係可移動嘅中島。咁所以屋主咧就將佢拖出嚟，咁佢就覺得容易啲用啦。咁同埋咧呢度一個正常嘅 extension of the kitchen 啦，可以咁講，有好多櫃啦。但係其實呢個咧就係書台嚟嘅嚇。咁同埋咧喺呢邊咧有間燈嗰度咧就有一個早餐位。咁如果你想咧可以擺個早餐 table 啦。咁就可以望到嗰個後花園，享受後花園啦。咁後花園咧，佢有個安寧，出邊可以 barbecue， 同埋佢有埋個 gas 好急嘅。好啦，咁睇完廚房之後啦，同埋個 patio 之後咧，就見到我哋有個好靚嘅 family room 家庭室。咁呢個家庭室咧就好傳統啦，有火爐啦 fireplace 啦，好多 lighting 啦。咁呢度就可以揸電視啊、大型 sofa、L shape 嘅 sofa 都得嘅。好啦，我哋離開咗個 family room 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個 powder room 啦。呢個 powder room 都個 size 幾大嘅嚇，即係咁，即係好舒服嘅嚇呢個。咁咧就離開咗個 powder room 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見到第一間房啦。咁第一間房咧就係書房。咁啊，你當然可以當佢做麻雀房啦、書房啦，或者真係睡房都得嘅。咁咧但係呢個房咧係冇櫃嘅，咁你可以隨時交佢，因為都好大間嘅呢間屋，所以呢間房都好大嘅。咁好啦，咁喺佢隔離咧就有個套房，咁係 main floor 有個套房係好正嘅嚇。呢個套房咧就有個浴缸啦、浴室啦。呢個浴室咧係有埋浴缸同埋洗手間嘅，所以好舒服。同埋呢個咧，如果你屋企有長者或者老人家咧，呢間房就好合適啦。咁啊當然普通人都可以住呢個房嘅，因為套房嚟嘅。咧嗱，我哋離開咗間套房之後咧。咁就會去到一個洗衣房啦。咁呢個洗衣房咧就洗衣乾衣機係 side by side 嘅。咁啊，大家睇慣屋都知啦，一定要好大嘅屋先可以有個 side by side 洗衣房嚇，side by side 洗衣機嘅洗衣房嚇。咁變咗入邊有個好大嘅升啦。咁呢個門口咧就會通到我哋出邊嘅雙車房。室內開出個門咧就去到個停車房啦。車房咧就裏邊可以泊2架車，咁啊外面可以泊最少4架車嘅。咁所以呢間屋咧因為夠長咧。可以泊，淨係泊位啊，唔計 street parking 都有6個位㗎啦。咁啊，仲有啲雜物喺度，因為業主搬緊屋嘅嚇。咁呢啲雜物就當然會清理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帶大家去2樓參觀下。咁咧就呢度咧，樓上有4間房。咁你上到嚟之後咧，我哋就先睇主人房嚇。咁好啦，咁入到主人房咧，就見到雙門嚇，呢度有2個門。
咁咧好大嘅主人房先至可以整到2個門。咁呢度有個 walk-in closet，good size 嚇，咁咧就都好實用嘅。咁入到嚟之後咧，就一個好大嘅主人房啦。咁當然，如果你擺床之外，仲擺到好多其他嘅嘢啦，even sofa 啊、梳妝台啊或者書台都冇問題。咁咧就入到嚟之後咧，呢個就係 complete renovated 㗎，裝修過嘅主人房洗手間。入邊嘅配套好豪華嘅，入邊咧有好靚嘅浴缸、2個洗手盤，同埋好靚嘅 shower 嚇，同埋有埋 skylight。咁啊，頭先都講過啦，我哋呢個 skylight 咧，同埋屋頂同埋 gutter 咧，喺幾年前都重新換咗噶啦，全新嘅，即係3-4年啦，咁啊都係新換咗噶啦。咁咧就2樓其實有4間房啦，咁其中2間房咧，我哋叫做眼鏡房或者叫 Jack and Jill 房啦。咁呢個房咧，其實就係2間房 share 一套洗手間嘅，咁咧變咗佢哋兩邊可以互通。咁啊如果即係有人住喺呢度，即係可以利用2間房咧，就好正啦嚇。咁見到個洗手間啦，跟住呢個門咧就通去隔離嗰間房啦。咁咧隔即係2間房都差唔多 size， 差唔多大嘅，都幾好嘅。呢度咧就大家見到呢個 hallway 啦，去第4間房啦。咁呢個 hallway 真係要特別講講，因為咧好光猛，因為咧佢有好多 skylight， 同埋有望到下邊咧一個好高大嘅入口啦，同埋個廳啦。咁呢間房咧就比較大嘅嚇，咁咧就同埋呢間係套房嚟嘅。咁咧就即係好，如果今日嚟講呢啲房係真係好大間啦嚇。好啦，咁啊，大家參觀完間屋啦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啦？咁我想講多幾個 point 咧，就係因為呢間屋咧喺嗰條街叫 Comstock 啦，呢條街咧就好神奇嘅，因為咧喺裏邊咧就好安靜嘅，咁但係咧佢就好近市中心。咁我哋一出去咧就係 Granville 同埋 Gilbert 嚇，好近嘅。咁即係基本上咧一個彎咧就去到我哋個市政府嘅休閒中心啦 ，Minoru 嘅游泳中心啊，咁啊有運動啦。再過少少就係 Richmond Centre 噶啦。咁咧即係由呢度揸車去 Richmond Centre 真係3到5分鐘就到噶啦。咁但係咧喺內街好安靜，咁同埋咧呢度密度好低嘅。咁所以呢個即係我自己好中意呢個位咯。呢個 location 真係即係我覺得好好咧，又冇去到即係嗰啲即係遠嘅嚇，又近市中心，但係又好安靜，同埋又冇飛機喺頭頂過啦，即係冇飛機聲啦，咁所以好正嘅呢個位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啊多謝大家睇到呢度啦。咁如果有對呢個 property 有咩想知道，或者有啲咩 information 嘅，請私信我啦，留言俾我啦。如果你私信我咧，我可以 forward 呢間屋嘅 floor plan 俾你嘅。咁咧就大家繼續保持聯絡啊！多謝大家。咁拜拜。